大家好，我係嚟自香港大學嘅副教授啦，我係黃澤雷 Carmen Wong，咁我亦都係一個研究癌症嘅生物學家啦。咁今日好開心可以同各位同學老師分享我喺做癌症研究嘅一啲旅程啦。咁希望大家會都會有一啲得着啦喺呢一個talk 入邊。咁今日咧，我會首先介紹下癌症係乜嘢嚟㗎啦。咁另外，我最主要咧係做肝癌嘅研究啦。咁我亦都會俾少少 background 大家啦。另外咧，我就會喺最後嗰 part 咧分享下我做科研嘅一啲旅程、一啲心得咁樣。咁首先講下癌症先。癌症咧，其實係香港嘅頭號殺手啦。咁我哋知道其實而家科學都喺醫學進步咗啦，好多心血管嘅病咧都可以提早根治啦，同埋譬如其他一啲 disease 啦，咁我哋都會有一啲藥去醫啦。咁但係咧 cancer 咧就真係而家越嚟越多人有啦，隨住我哋人口老化啦，咁我哋相信咧，我哋喺右手邊見到 forecast 啦，2030年咧會有更多人咧患癌。咁俾少少統計數字你哋先啦。喺2020年咧，本港嘅癌症新增個案咧係達到3萬幾宗啦，而喺2020年咧，本港咧就有大概15000人到啦，係因為癌症離世，佔全港嘅整體死亡人數嘅大概30%。咁大約咧，每4名嘅男性或者每5名嘅女性咧，就會有1位咧喺75歲之前可能患上癌症啦。咁大約每10名嘅男性或者每16名嘅女性咧，就喺75歲之前可能係死於癌症嘅喎。咁其實整體嚟講咧，男性患上癌症嘅機會咧係大過女性嘅。咁確診癌症嘅年齡嘅中位數咧，大概係66歲啦。咁頭先我哋都有提及過啦，年紀越大咧，就越會有機會患癌啦。年齡係大多數癌症最重要嘅風險因素啦。咁男性咧就大概係68歲啦，個中位數患癌。咁女性咧就係63歲嘅。咁而癌症嘅死亡率嘅年齡嘅中位數咧，就係大概係72歲。咁究竟乜嘢係癌症咧？乜嘢係 cancer 咧？咁其實佢係一種疾病啦，係可以喺唔同嘅部位都可以出現咯。咁其實就係一啲不受控嘅細胞喺度迅速咁生長，而係 control 唔到咁樣，係迅速咁生長咯。咁癌症咧好多時咧都係由 DNA 嘅基因突變引起嘅。咁不如我哋講下正常細胞同埋癌症細胞主要有啲乜嘢分別啦？嗱，正常細胞咧，佢咧就係可以咧係譬如好似有 growth signal 生長嘅信號，佢接收到嘅時候佢就會生啦。咁如果佢接收到停嘅信號，佢就識停咯，即係好似紅綠燈咁啦。咁咧，但係咧癌細胞咧，佢就真係咧 ignore 晒所有嘅 stop sign 啊，紅燈，佢都照衝紅燈，照去生長。咁佢冇 growth signals 冇生長嘅信號，佢都仍然可以迅速咁生長。咁另外一點就係正常嘅細胞咧，佢咧就唔會侵略隔離嘅組織㗎啦。咁但係咧，癌細胞咧就會去侵略隔離嘅組織啦，甚至係去轉移到去另外一啲嘅組織咧，係通過我哋嘅血液啊或者淋巴嘅系統咧，去第二啲組織咧，咁我哋呢啲叫癌症嘅擴散啦。咁佢可以基本上係喺任何嘅地方迅速生長。
咁正常嘅細胞啦，同我哋嘅免疫細胞咧，都會有一個好好嘅平衡啦。咁但係咧，癌細胞咧，佢可以咧逃避咗一啲免疫細胞，令到啲免疫細胞咧檢測唔到原來佢係一啲壞細胞嚟嘅喎。咁正常嘅細胞咧，我哋咧就會有23對嘅染色體啦。咁但係咧，唔正常嘅細胞，即係癌細胞咧，我哋通常咧都會見到多過23對，多過46條嘅染色體啦。咁正常嘅細胞咧，會有正常嘅代謝機制啦。咁我哋通常咧話咧，如果有氧氣嘅情況咧，佢咧就會用一個機制叫 respiration 嘅機制啦，係去做一個代謝嘅。咁咧，而癌細胞咧，佢咧就會有一啲唔正常嘅代謝機制啦。佢就算有氧氣嘅時候咧，佢都會用糖酵解啦，我哋叫做 glycolysis 咧，去製造一啲能量嘅。咁另外咧，正常嘅細胞咧，佢咧就會有正常嘅血管啦，但係咧即係一個正常嘅細胞喺一個正常嘅 organ 入邊啊，或者一個組織入邊就有正常嘅血管啦。咁但係咧，癌細胞咧，通常咧佢嘅癌組織咧都會有血管嘅增生啦，而呢啲血管好多時咧都係一啲abnormal 嘅唔正常嘅血管增生嘅。咁我哋先講下啦，究竟基因點樣去影響一啲由正常嘅細胞變成癌細胞啦？咁癌細胞咧，佢咧就會有多咗一啲叫做癌基因喎，oncogene 啦。oncogene 咧就係一啲基因咧，可以令到cancer 迅速咁生長啦，同埋佢唔容易去 turn off 咯，即係佢你熄唔到掣嘅。咁而好多時咧，cancer 咧正常細胞可能得一個 copy 嘅啫，咁但係咧 cancer 咧癌細胞咧，可能佢會有好多個 copy 咯，咁我哋叫 amplification 啦，或者係佢好 active 好 hyper 嘅呢一啲癌基因。咁呢啲癌基因咧，如果多咗嘅話咧，就會令到佢迅速咁生長咯，令到呢啲癌細胞。另一方面咧，癌細胞咧，佢會 lost 咗一啲冇咗一啲抑癌嘅基因嘅喎。咁我哋正常嘅細胞，我就講過話，會有一啲 stop sign 啦，stop signal 咧，就叫佢喂，而家呢個時候咧，唔好再生長啦。咁佢通常咧都係由一啲抑癌基因控制嘅，即係好似 stop sign 咁啦。咁咧，但係咧，癌細胞咧好多時咧都會咧冇咗 delete 咗啊呢一個抑癌基因，或者係被turn off 咗啦，silence 咗，咁變咗咧呢一啲抑癌基因咧就唔可以發揮佢嘅作用，令到癌細胞咧迅速咁樣生長咯。癌症咧之所以因為咁致命咧，就因為咧其實癌細胞咧，佢會去擴散去到佢其他我哋身體可能係同一個組織啦，或者係其他嘅組織啦，通過血液啦或者淋巴嘅系統啦。咁一旦擴散咗之後咧，其實咧佢就已經係差唔多係晚期啦，咁就好難去控制啦。咁所以咧好多時會令到器官會衰竭啊，或者係一啲併發症咁樣出現咯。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講下一啲癌症嘅治療啦。咁其實好多人都聽過啦，手術啦。如果話切得到嘅話，早期發現嘅可以用手術去根治啦，切得到就切啦。咁另外咧，仲有電療啦、化療啦。咁亦都有標靶藥啦。咁而呢一啲比較大家都聽過嘅治療嘅方法咧，好多時咧佢除咗令癌細胞死亡之外咧，佢都會有啲副作用嘅喎。咁譬如化療啦，一啲或者係 radiation 啊，佢可能都會令到正常細胞死亡啦。咁正常細胞包括一啲免疫細胞會死亡嘅喎。咁我哋啲免疫細胞咧就唔識得幫我哋去偵測一啲
病變嘅癌細胞啦。咁所以咧，我想就介紹下咧免疫治療啦呢一樣嘢啦。免疫治療其實係成為咗一種比較新興嘅癌症治療方法啦。咁究竟佢係乜嘢嚟嘅咧？咁我首先講下免疫治療嘅理論基礎啦。咁我當癌細胞係一啲壞人啦，一啲犯人啦。咁咧，佢咧就會識得咧去包裝自己或者去掩飾自己啦，咁佢哋咧就會去表達一啲PD-L1 一啲咁樣嘅 ligand 啦，呢啲配體啦，B7 啦，咁咧呢啲配體咧就會喺呢啲癌細胞嘅或者係一啲我哋免疫細胞咧會表達出嚟嘅，咁咧。T 細胞咧，我就想大家記住啦，就係我哋身體入邊好強勁嘅免疫細胞啦。咁佢哋係好似我哋身體入邊嘅士兵啦、警察咁樣啦。咁當呢一啲犯人、呢啲唔好、呢啲壞人、呢啲 cancer cell 咧，佢表達咗呢啲配體之後咧，咁咧佢咧就會同免疫細胞嘅受體PD-1咧結合啦。或者 CTLA4 結合啦，咁其實呢一啲受體咧本身咧，佢咧就係會叫啲 T cell，叫我哋啲警察俾唔好做嘢住，係啦，咁所以咧，當佢哋結合咗之後咧，咁呢啲 T 細胞咧就會進入一個exhaustion 啦，即係或者話叫做好攰嘅耗竭嘅狀態啦。咁免疫治療嘅理論咧，就係我哋將佢呢一個 interaction block 咗佢，唔好令到佢哋咧，我哋用一啲 antibody 啦，就 block 咗呢啲配體同埋呢啲受體嘅相互作用啦。咁然之後咧，令到咧我哋嘅 T cell，我哋嘅士兵免疫細胞啦，我哋警察咧係可以咧着翻綠燈去啦，去殺死一啲唔正常嘅細胞啦。咁呢一個咧就我哋叫做PD-1、PD-L1 呢啲受體啊配體，我哋叫做 immune checkpoint 啦。咁通常我哋咧而家咧就好新興嘅一啲免疫治療方法咧，就係叫做 immune checkpoint inhibitor 啦。咁就係通常係揾一啲antibody 咧，就係 block 咗佢哋嘅interaction 咁樣，令到啲 T 細胞咧可以起翻作用啊！我哋嘅士兵警察可以偵測翻一啲壞人啊，就係癌細胞啦。咁發現呢一啲方法嘅 scientist 或者一啲 clinician 咧，咁其實佢哋咧就可以咧將頭先我所講 immune checkpoint inhibitor 或者免疫治療方法咧，就其實咧可以將本身啲免疫細胞唔識得認嘅 cancer cell 啦，佢哋咧就會係一個escape 嘅狀態啦，免疫逃脫嘅狀態啦。而我哋利用呢啲咁樣嘅抗體咧，我哋呢啲免疫療法咧就可以重新激活並且幫助免疫細胞去識別同埋殺死癌症嘅細胞，咁令到佢咧 active 翻，令到啲免疫細胞可以咧即係殺死啲癌細胞㗎喎。而有兩位好重要關鍵嘅科學家咧，佢哋咧就喺2018年咧獲得諾貝爾獎。咁頭先除咗immune checkpoint inhibitor 免疫檢查點療法啦，頭先我所講嘅，咁其實仲有其他免疫治療嘅方法啦，包括adoptive cells cancer therapies 啦，就係將一啲免疫細胞打翻落去一啲病人入邊啦，或者係一啲 cytokine base 嘅 therapy 或者細胞因子嘅療法啦，就係話我哋用一啲細胞因子去激活翻一啲免疫細胞啦。咁就係將一啲細胞因子打落去patients 嗰度咁樣咯。咁我頭先講過啦，好多重要嘅發現咧，都係因為咧有癌症一啲我哋發現咗一啲免疫檢查點啦。咁呢啲免疫檢查點其實咧都係一啲癌症生物學家發現啦。咁究竟其實癌症生物學家係做啲乜嘢嘅咧？咁我哋咧其實就係成日喺實驗室度做實驗啦。
我哋主要嘅目標咧就係要揭示驅動癌症嘅分子機制啦，了解癌症點樣去如何去對於一啲不同嘅癌症療法產生內藥啦，探索一啲早期診斷嘅分子標記啦，咁我哋希望可以早診早治啦，快啲可以即係喺早期嘅時候早啲發現癌症，咁就可以早啲醫啦，令到佢唔好去到後期咧，因為越後嘅話就越難醫啦。咁亦都希望可以探索一啲新嘅治療方法，一啲新揾啲新嘅標靶啦，新嘅靶點，咁可以揾啲新嘅標靶藥啦。亦都係喺一啲臨床前嘅模型啦，去測試一啲藥物嘅有效性同埋安全性啦。咁我哋會建立一啲癌細胞嘅模型啊，癌動物嘅模型啦，係去先去做一啲檢測嘅。咁跟住咧，第二 part 咧就我會講下咧關於肝癌嘅研究啦，就係我個實驗室最主要focus 嘅一啲研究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嘅實驗團隊啦。咁你見到佢哋全部都係好年輕㗎啦，咁讀緊 PhD 啦，或者係碩士啊、博士生啦，同埋一啲博士後嘅研究員嘅。咁可能喺你哋裏邊學生裏邊、中學生裏邊過幾年，你哋就會可以加入一啲研究嘅團隊㗎咯喎。咁我哋嘅研究目標咧係乜嘢咧？咁第一個目標咧就係我哋想知道肝癌細胞嘅代謝重編程機制啦。第二咧就係想知道肝癌腫瘤嘅微環境啦，包括佢啲免疫細胞係點樣運作㗎啦。咁最後通過我哋知道呢一啲information咧，我哋就可以咧去發現一啲新嘅肝癌嘅治療方法啦，去揾一啲新嘅抗癌藥物。咁我首先講一講肝癌嘅一啲 background 先啦。咁其實肝癌咧係最都比較上係最致命嘅癌症啦。咁每一年咧都有全球90萬宗新增嘅病例啦，而5年嘅存活率咧，即係話由個 patient 確診咧之後咧，其實佢哋得10% 嘅 patients 咧係可以活超過5年咯。咁而家咧，可能得可能9啊10隻FDA approved 嘅藥啦，但係呢個FDA approved 嘅藥咧一路係增加緊嘅。咁但係好唔好彩咧，其實咧肝癌咧有一半以上咧都係中國人嘅。咁我首先講下肝癌發病嘅進程啦。咁好多時咧係佢唔係突然間爆出嚟嘅喎。咁通常咧都係由肝炎嘅病毒啦、HBV 啦、HCV 啦導致到一個慢性嘅肝炎啦。咁喺我哋本肝人口咧，HBV 就係一個最普遍嘅一個肝炎病毒，去導致到肝癌㗎啦。咁另外仲有咧脂肪肝啦、酒精啊呢啲咧，都會咧導致到有一個慢性嘅肝炎啦，佢哋叫做 chronic inflammation 啦，令到個肝咧會有 damage 啦，有損傷啦。咁跟住咧就會有肝硬化啦。一路跟住進展到肝癌啦，可能咧係一個好長嘅過程啦。好多時我哋話見到 patients 最多嘅 patients 嘅年齡係大概60至65歲咯，但係佢哋咧可能係好細個母嬰即係通常話點樣去感染到肝炎咧？最大機會咧都係係母嬰感染咯，所以其實由細個感染到變化到去肝癌咧，可能係一個幾十年嘅過程。咁但係咧，其實喺香港咧，我哋88年之後咧出世嘅細路仔咧，我哋都會嘅 BB 咧嘅嬰兒咧都會有一個HBV 嘅 vaccination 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新一代嘅人口裏邊咧，有 HBV 肝炎嘅人咧，就真係少咗好多啦。咁但係咧，因為我哋嘅脂肪，我哋而家就營養多咗啦，咁亦都要注意就係脂肪肝啦。即係如果食一啲好肥膩嘅嘢嘅時候咧，即係唔注意飲食有脂肪肝啦，或者酗酒啊咁樣都會
產生一個慢性嘅肝炎㗎喎。所以咧大家咧都要注意自己嘅飲食啊，同埋一啲生活嘅習慣啦。咁我哋首先咧想知道肝癌細胞嘅代謝重編程機制啦。咁頭先我講過咧，癌細胞咧同正常嘅細胞嘅代謝機制係唔同㗎喎。咁癌細胞嘅代謝機制咧，佢就係用aerobic glycolysis 有氧糖酵解啦。正常細胞咧有氧氣嘅時候咧，佢咧就係用一個叫 oxidative phosphorylation 叫氧化磷酸化嘅過程咧去做ATP 啦，我哋叫做呢個能源嘅。咁其實咧，我哋嘅代謝通路咧，我今日就唔會話講得好複雜啦。就不過咧，我哋喺身體細胞入邊嘅代謝通路咧，其實比我哋嘅地鐵嘅通路咧，真係複雜幾千倍啊！咁我哋咧就其實我哋實驗室就係想拆解究竟癌細胞佢係利用啲乜嘢代謝機制去生存嘅。咁我哋解構翻肝癌細胞嘅新陳代謝機制啦。咁正常嘅肝係愛嚟做啲乜嘅咧？我哋就係會去做一個 glycogen metabolism 啦，令到我哋可以維持一個血糖嘅水平啦，正常嘅血糖水平啦。gluconeogenesis 啦，咁我哋可以將一啲乳酸啊，或者一啲其他譬如pyruvate 啊、glycerol 啊，或者一啲其他嘅代謝物咧，可以變翻做 glucose 啦，一個糖啦。咁另外咧，我哋正常嘅肝臟咧都會咧係可以做一個脂肪生成啦。咁佢就可以從碳水化合物咧將佢變成一個脂肪酸咁樣。咁但係咧，當當一啲正常嘅肝細胞變成為肝癌細胞嘅時候咧，佢係有一個新嘅代謝機制嘅重編程啦。咁我先講下有啲乜嘢代謝重編程啦。咁究竟抗氧化物係好定係唔好咧？咁我諗大家都有聽過，可能你係去到超級市場，或者你會聽過我哋要食多啲抗氧化物啦 ，antioxidants 啦，咁就可以抗衰老啦。咁但係咧，原來喺我哋嘅發現入邊咧，癌細胞原來都好需要抗氧化物嘅喎。咁我先講下少少 background 先。咁正常嘅細胞啦 ，ROS 即係活性氧化物啦。咁我哋正常咧就會有一啲抗氧化物，其實我哋自己身體都可以做到一啲抗氧化物咧，去維持一個平衡嘅狀態。咁咧 oxidative stress 嘅時候咧，咁咧就即係話失衡啦。我哋嘅活性氧化物多過抗氧化物啦。咁咧通常咧呢啲情況咧 oxidative stress 咧，通常正常嘅細胞都頂唔順嘅。咁我哋咧就會有時咧就會要做翻多啲嘅抗氧化物啦，去維持翻一個 balance。而 cancer cell 咧就可以製造好多抗氧化物啦，佢自己唔需要食乜嘢任何 supplements 啦，佢自己咧都會做好多抗氧化物咧，去抵禦呢啲活性氧化物嘅喎。咁我嘅學生啦，咁亦都係我嘅博士後啦。之後有幾位同學咧，佢哋咧發現咗咧，原來咧肝癌咧有好多種咧製造抗氧化物嘅途徑㗎。咁我就唔逐一講啦。咁其實咧最主要咧，我哋嘅發現就係見到咧肝癌嘅細胞咧，佢做好多 NADPH 啦，NADPH 紅色呢一個啦，就係通過唔同嘅通路啦，蘋果酸代謝pentose phosphate pathway 或者葉酸嘅循環咧，就會做 NADPH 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antioxidant 啦。咁佢咧就會咧可以幫我哋 neutralize 咗一啲活性氧啦，咁令到我哋可以抵禦呢一啲氧化物啦，咁令到嗰個癌細胞可以迅速生長，唔會令到俾呢啲 ROS 咧攻擊咯。咁我就 fast forward 啦。咁我哋譬如咧，我哋揾到呢啲機制之後咧，我哋可以通過咧抑制呢一啲通路咧，
加埋標靶藥咧，你見到咧肝癌嘅就會細好多啦。咁另外我哋就可以即係用唔同嘅通路啦，譬如頭先我講過 pentose phosphate pathway 啦，或者係葉酸嘅途徑啦，我哋可以咧用一啲藥去抑制佢哋啦。咁就同一啲標靶藥一齊用咧，咁我哋見到肝癌咧都會細咗好多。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喺一啲細胞模型同埋動物模型咧，我哋知道咗機制之後咧，咁我哋就會去 test 究竟我可唔可以抑制呢個通路，令到個肝癌咧抑制個肝癌嘅生長咁樣。咁第二個研究目標咧，就係我哋咧就想知道肝癌嘅腫瘤嘅微環境究竟係點樣形成啦。咁腫瘤微環境究竟係一個乜嘢嘅 concept 咧？咁通常你話腫瘤咧，你會諗應該入邊有好多癌細胞啦。但係其實咧，當我哋咧去再喺顯微鏡下邊睇啦嘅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咧，除咗肝癌細胞之外咧，原來喺個微環境入邊咧，腫瘤入邊咧有好多好多種唔同嘅細胞啦，包括一啲免疫細胞啦。但係呢啲免疫細胞啦，我頭先開頭嘅時候講過啦，呢啲免疫細胞咧好多時都唔識得點樣再 properly 咁樣去運作嘅。咁腫瘤微環境仲包括咧缺氧啦，我就頭先亦都提過啦。喺腫瘤入邊咧，佢雖然有血管增生，但係好多時咧呢啲血管咧都係 abnormal 嘅，佢可能係有啲會漏㗎啦，我哋叫做 leakage 啦。咁另外咧就係話，當嗰個癌細胞一路一路迅速生長嘅時候，個癌嗰個腫瘤變得好大啦。咁佢咧就會慢慢咁遠離一啲血管啦，係有啲位置咧係啲血管到唔到嘅，咁變咗咧佢就會去缺氧啦，有一啲部位會缺氧啦。咁缺氧會有啲乜嘢影響咧？咁咧呢一個氧氣感應機制或者缺氧適應機制咧，就係由3位科學家發現啦。咁其中一位咧就係我嘅博士後嘅一個 mentor 啦，我嘅老師啦。咁佢哋發現咗啲乜嘢嘢咧？佢哋發現咗咧，原來咧有一個叫做缺氧誘導因子 HIF1 或者 HIF2 alpha 啦。咁其實咧，佢喺有氧氣嘅情況下咧，佢咧就會係degrade 咗嘅，降解咗嘅。咁但係咧喺缺氧嘅情況下咧，咁佢咧就會係 stabilize，佢就會表達到出嚟嘅。跟住咧呢一個缺氧誘導因子咧，佢咧就可以咧做一個基因轉錄啦。就可以做好多嘅 genes 或者係一啲蛋白咧，去令到個細胞癌細胞咧可以適應到缺氧呢一個情況喎。咁我第一個 PhD 嘅學生David 啦，咁佢而家喺 Stanford 啦，咁佢咧就發現咗咧，原來咧缺氧誘導因子咧，佢可以驅動ENTP2 呢一個 gene 嘅轉錄啦。咁呢個基因究竟有乜嘢用途咧？佢咧就可以咧將 ATP 即係喺胞外嘅 ATP 變成 AMP，再變做一啲免疫抑制嘅代謝物啦。簡單啲嚟講咧，就係話咧佢咧會識得咧令到佢一啲叫做myeloid-derived suppressor cell 咧就會抑制我哋嘅警察啦。咁即係話咧，其實咧我哋嘅癌細胞通過 HIF1 呢個轉錄因子咧，就可以賄賂到一啲免疫細胞啦，令到呢啲免疫細胞咧就變質，咁令到佢咧就去撳住呢啲士兵，我哋嘅身體嘅 T 細胞。我從初頭開始介紹過呢個 T 細胞啦。咁好啦，我哋知道呢個基因原來咁重要，咁我哋咧就之後咧去試下呢一隻 ENTP2 嘅抑制劑啦，究竟可唔可以增強到免疫療法嘅效力啦？咁咧呢一度咧 POM1 咧就係 ENTP2 嘅抑制劑啦。我哋見到咧佢咧可以咧同免疫治療一齊使用啦，而嗰個肝癌嗰個大細咧，你見到咧
當我哋 combine 咗佢哋一齊嘅時候咧，我哋一個聯合療法咧，咁我哋就可以見到咧，基本上個癌嗰個肝癌咧可以撳到好多咯，咁就細咗好多咯。咁同埋咧會見到咧，佢哋呢啲喺我哋通常用老鼠仔嚟到做一個動物模型啦。咁你見到咧一個聯合治療嘅療法嘅一個效率咧係最好嘅。咁我哋見到有基本上咧大部分嘅老鼠咧都係可以存活嘅。咁所以我哋咧就通過理解好多一啲機制咧，去揾一啲肝癌嘅治療方法啦。咁其實未來咧，我哋希望咧就係話，我哋而家基本上所有嘅病人嚟到咧，我哋都係俾相同嘅標靶藥啊，佢哋啦。咁但係咧喺將來咧，我哋咧係希望更加理解到每一個病人其實可能佢嘅病變都唔同嘅。咁咧就會希望可以將一啲 patients 咧可以 stratify 啦，去分類啦，然之後咧就係做到一個精準嘅治療，會更加有效。譬如呢一組嘅病人可能係對免疫治療係最有效嘅，咁我哋就可以變得更加 effective，同埋對一個 patients 嚟講，佢就唔使話嘥咁多時間去試唔同嘅藥物啦，咁可以大大提高佢哋嘅存活率咯。咁我嘅研究團隊咧，亦都係好想知道我哋究竟點樣可以將唔同嘅病人分類咧。咁我哋其實知道咧，唔同嘅病人佢嘅癌基因或者抑癌基因嘅病變都未必係一樣嘅喎，佢哋可能有唔同嘅組合嘅癌基因或者抑癌基因啦。咁我哋咧就通過咧用一啲動物嘅模型咧去做翻同癌症病人相似嘅一啲組合啦，咁去 test 咯。咁因為每一個癌症病人嘅基因嘅組合都唔同咯，咁我哋就可以咧喺老鼠入邊一啲動物模型入邊咧模擬翻嗰個狀態啦。譬如P53就係一個抑癌基因啦，MYC 就係一個癌基因啦。咁可能某一啲病人係有呢啲咁樣組合咧，咁我哋咧就會希望係可以建立一個library 啊，一個動物庫，咁咧就可以知道咧佢哋有唔同嘅基因病變咧，咁我哋就可以用喺嗰啲動物入邊試藥啦。咁我哋發現咧喺肝癌入邊唔同嘅基因突變咧，會有唔同程度嘅 T 細胞嘅number 啦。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咧，喺唔同嘅肝癌入邊咧，有啲病人嘅肝癌組織入邊咧就多啲警察嘅 T 細胞，有啲就少啲嘅。咁呢個同佢嘅基因突變咧都有啲關係喎。我哋咧就話咧，如果嗰個腫瘤入邊冇乜警察，冇乜 T cell 嘅話咧，我哋叫佢做冷腫瘤啦。你見到冷腫瘤咧，對於免疫治療咧其實係冇反應嘅。但係咧，如果嗰啲腫瘤入邊有好多警察，好多 T 細胞喺入邊嘅話咧，咁我哋就有辦法激活佢哋啦。咁而呢啲熱腫瘤咧，我哋通常就話有好多警察喺入邊嗰啲咧，咁我哋就可以落藥。叫翻晒啲警察，咁令到個免疫治療咧有效啦，咁就可以大大提升嗰個病人嘅存活率啦。咁我哋話喂，如果入邊嗰個腫瘤係熱腫瘤，有好多 T 細胞，咁我哋就可以用免疫治療啫。咁如果佢本身一個冷腫瘤，咁點算咧？咁我嘅PhD 學生啦，而家係我哋嘅博士後研究員啦，咁佢咧就會利用咧免疫治療啦，即係 anti-PD-1 啦，同埋一個索拉菲利啦，係一個標靶藥咧，一齊去使用啦。咁所以咧就用一啲勁啲嘅方法咧去抑制呢啲咁樣嘅冷腫瘤啦。咁所以咧肝癌嘅精準醫學咧都係我哋一個研究嘅方向啦。咁個 idea 咧就係話喺病人入邊咧，佢哋會有一個基因突變譜啦。咁每一個病人嘅基因突變都唔同嘅。咁我哋咧就用一啲精密小鼠嘅模型咧去模擬翻病人嘅病變啦，然之後將佢哋分類啦，成為一啲熱腫瘤或者冷腫瘤啦。咁我哋發現咧，如果喺腫瘤入邊咧，
有好多士兵嘅好多 T cell 有好多免疫細胞咧，咁其實咧用免疫檢查劑免疫檢查點嘅抑制劑 immune checkpoint inhibitor 咧，咁其實 anti-PD-1 都好有效嘅。咁但係如果入邊個腫瘤都冇警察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唔能夠淨係單藥去用咯，咁我哋就會去用一個標靶藥再加免疫治療咁樣去用。咁咧我哋希望我哋嘅研究咧可以咧對呢個肝癌嘅精準醫學咧會有一個幫助咯。咁我又好想同大家咧分享下我一啲好中意嘅 quote 啦。咁 Isaac Newton 講過咧，If I have seen further, it is by standing on the shoulders of giants 啦。咁其實我哋而家我哋現代嘅科學家啦，之所以可以更加推動科學咧，係因為前人嘅科學家嘅努力啦。咁所以我哋要一代一代咁樣傳落去咯，因為我哋企喺佢哋肩膀上邊，我哋先可以睇得更加遠咯。咁其實呢一度咧就我咧highlight 咗一啲好重要對癌症好重要嘅一啲發現啦。咁其實喺1863年，講緊係哇幾百年前啦。咁其實已經有科學家發現咧，原來喺癌腫瘤入邊咧，佢哋會見到一啲白細胞，即係免疫細胞啦。咁跟住之後一路咧就會一路演變啦。咁最後我哋又知道oxygen sensing system 啦，即係缺氧嗰個機制啦。就係91年發現嘅喎。咁去到2019年咧，咁呢啲科學家先攞到諾貝爾獎，即係講緊佢哋係努力咗20幾30年啦。咁最後先至會得到大家嘅認同啦。咁其實所以我哋嘅科學家咧，其實佢哋係真係用咗佢一輩子嘅努力咧，去或者 dedicate 咗佢哋一生入面嘅所有時間去做一研究咧，去推動科學嘅發展啦。咁另外，譬如頭先我所講啦，2011年咧就係 FDA 咧第一次批准免疫治療啦。咁而家免疫治療已經係成為癌症嘅即係最 one of the most common 最 common 嘅一種藥物咯。咁樣。咁我講咗啲關於 cancer 啦，我自己喺實驗室嘅肝癌嘅研究啦，咁最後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做 research 嘅一啲旅程啦，我嘅科學之旅啦。咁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句我好鍾意嘅 Stephen Hawking 嘅一句説話。Science is not only a disciple of reason, but also one of romance and passion。其實咧，科學家好多人都會覺得佢哋係好理性嘅，但係其實咧，對科學嘅熱誠咧，其實就好似一種好有浪漫情懷嘅，就係唔知點解對科學有一種好熱情嘅一種感覺咯。咁其實我相信所有科學家都即係有一種對科學嘅一種 passion 喺入邊咯。咁呢一個咧就係 N 年前嘅我啦。咁學鋼琴點解我 show 呢一張相俾大家睇咧？就係當我媽媽咧好希望我可以係即係做一個音樂家嘅時候咧，即係想培養我對音樂嘅興趣咧。咁我就好曳喎嗰陣時，當佢咧要我彈琴嘅時候咧，閂埋房門之後咧，我就唔練琴嘅，我就打開個鋼琴入邊睇下啲線啊、啲弦啊係點樣發聲咯。咁最後咧，我就真係對音樂嗰種熱誠咧，又唔係好大喎。但係咧，最後竟然係音樂家就做唔成，但係做咗一個科學家咯，就係嗰種curiosity 咯。咁我呢度就講下我係中學嘅時候啦。咁特別係對 phy chem bio 最有興趣嘅。咁我係一個好唔中意記嘢嘅人嚟嘅。
咁所以我覺得如果非 can buy 呢啲咧就我覺得理解咗，咁就唔使記咁多咯。咁跟住咧就好理所當然啦，去到大學嘅時候咧我就揀咗 science 啦。咁我入咗 Faculty of Science 啦，咁去接觸到好多唔同嘅specialty 啦，咁譬如molecular biology 啦，genetics 啊，genetics 即係基因啦，咁immunology 啊，免疫學啊，微生物學啊，microbiology 啊，生物學 biochemistry 啦，咁真係接觸咗好多唔同嘅範疇啦，即係再 specify 啦。咁之後咧，差唔多最後嗰年咧，就會有做一啲 final year project 啦，可以係自己做或者係一個 group 咁樣做啦。咁去真係入到一個實驗室去 taste 下究竟科研係乜嘢嚟㗎咯。咁跟住咧，我讀完大學嘅時候，之後咧我就都有考慮過會唔會出嚟做嘢，定係繼續讀上去咧？咁後尾我就即係決定繼續讀上去啦，咁就讀碩士，跟住就讀博士啦。咁後尾我覺得因為我喺讀大學嘅時候咧，就係讀微生物學同埋免疫學啦。咁我咧就好想做一啲關於 cancer 嘅一啲研究啦。咁就所以做咗 cancer biology 啦。而 cancer 嘅研究，我就想揾一啲咧 cancer 係同病毒有關嘅。咁所以咧，我就做咗肝癌研究啦。咁我就喺嗰度開始係我嘅起點啦，就係做肝癌研究啦。咁開始讀 PhD 嘅時候咧，就不停咁樣要學習，即係同中學啊、大學嘅時候唔同咯。你讀中學嘅時候咧，咁你就要跟住 syllabus 啦，老師叫你做啲乜嘢，被教你有一個好structure 嘅syllabus 俾你去學嘅。去到讀大學嘅時候，其實讀唔讀咧，啲大學教授都唔可以理你哋咁多個咯，都要自發性噶咯噃。咁去到讀 PhD 嘅時候咧，就更加需要自發性啦。咁但係我嗰時就好 enjoy 咯，因為我係其實你自己想去鑽研啲乜嘢嘅話，你就睇多啲乜嘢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喺嗰個範疇就鑽研啦。即係話你讀 PhD 嘅時候咧，你就好似可以唔使好似中學咁有啲科目，其實我真係冇興趣嘅。我對歷史啊嗰啲科目咧要記嗰啲嘢咧，我個就頭都爆㗎啦。咁但係咧，去到讀 PhD 嘅時候咧，我就真係可以去揀我自己中意做嘅嘢，去深化我喺呢一方面嘅知識啦。咁同埋咧，讀 PhD 咧同讀中學、大學唔一樣啦。讀 PhD 咧，你係要 generate 一啲新嘅知識，而唔係去記一啲知識咯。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啦。咁當中係其實我哋通過去 formulate 一啲 hypothesis 一啲假設啦，我哋去設立一啲假設，然之後我哋就去用實驗去證明呢啲假設究竟係啱定係唔啱啦。咁中間係需要好多 critical thinking，同埋咧你做實驗嘅時候咧，我可以講俾你聽，做10次咧，多過一半咧都會炒嘅，都會衰嘅。咁咧我嗰陣時就即係都會有好氣餒嘅時候啦。咁但係咧喺當中咧，我哋就會學到 troubleshooting 點樣去解決問題咯。咁另外咧，讀 PhD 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學習到點樣去將我哋嘅諗法、我哋嘅發現咧寫成文章啦 （scientific writing） 啦，同埋要將自己嘅發現咧去present 啦。咁所以都要強化自己嘅 presentation skills 咯。咁我喺香港讀完 PhD 之後啦，我都係香港大學讀 PhD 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去咗美國深造啦，再去做一個博士後嘅 training 啦。咁當時我好好運啦，咁就去到Professor Greg Cemenza 嘅實驗室啦。咁佢之後係攞咗即係諾貝爾獎啦。咁佢就係發現一個缺氧嘅機制啦。咁我做 postdoctoral training 嘅時候啦，咁我就開始咧去 lead 一個 project 啦，同埋又係都係要做實驗嘅，做 wet lab 嘅，要寫好多嘅 paper 啦，同埋要開始咧教一啲 junior 啲嘅學生啦，啲 PhD 嘅 students 啦。咁之後咧，其實我都好希望翻嚟香港我自己出世長大嘅地方去繼續
發展啦，咁我就去返香港大學啦，病理系啦，咁去做 principal investigator 啦。咁當時就去自己去帶領一個團隊啦，開始做嘢又唔同咯喎。開頭嘅時候咧都要做啲實驗啦，但係係更重要嘅係教學生去點樣去做實驗啦，帶領一啲 PhD 學生啦，同埋要 teaching 啦，又要做啲 admin 嘅工作咯。其實 PhD 究竟係乜嘢咧？我哋 Doctor of Philosophy 啦嘅全名係，咁就係其實係即係你有一啲hypothesis，然之後你用一啲實驗去證明啦，先至寫個論文。但係其實咧，我覺得 Doctor of Philosophy 咧先至係 meaning of PhD 啊，即係因為咧喺讀 PhD 嘅過程入邊咧，失敗嘅過程、失敗嘅機會啊，頻率咧係多過成功嘅。咁但係咧，你通過每一次嘅失敗咧，去學習咧，其實你唔經唔覺咧，真係會發現自己成長咗好多，同埋個 knowledge 係多咗好多咯。所以其實 knowledge 咧，其實係唔係所有即係實驗成功令到我哋會有 knowledge。其實好多時係因為我哋嘅實驗出嚟嘅結果同我哋原本嘅假設唔同，咁慢慢去 evolve 出嚟嘅一啲 knowledge 咯。咁所以咧，失敗咧就唔可以放棄咯。咁你就可能會問啊，究竟我有冇一個做科學家嘅一啲特質啦？而家冇唔緊要㗎，因為咧其實咧係去慢慢去培養㗎。咁我可以綜合少少啦，observance 啦，即係你可能要對周圍嘅嘢好注意啦，好留意啦，成日要問點解啦，curiosity 啦，一個好有好奇心啦。究竟個天點解會係藍色嘅咧？究竟嗰個鋼琴點解會發聲嘅咧？Creativity 啦，咁呢個就係你有冇創作力咯。咁創作力咧，咁唔可以話out of nowhere 嘅。咁創作力其實都要有一個根基，一個 knowledge 嘅根基咯。所以咧，讀中學嘅時候要好好學習啦，一啲打好自己嘅基礎啦，數理化嘅基礎啦。biology 嘅基礎啦，要有決心啦，係啊，要有 determination 啦，要有好小心嘅性格啦，咁呢個就會幫助到你做實驗嘅時候，我今次嘅實驗可能唔小心做錯咗，加錯咗嘢，咁都會導致到你個實驗失敗過，唔係你個 hypothesis 錯，而係你個實驗可能係因為你加錯嘢，做錯咗，得唔到個結果喎。咁所以咧都會慢慢培養自己咧，即係要有個好小心嘅性格啦。咁當然都要有啲 intelligence 啦，呢個都好重要啦。另外就係 resilience 啦，就係話當你遇到失敗嘅時候，你要唔可以氣餒啦。第二樣啦 tenacity 啦，你嘅韌力啦。咁同埋適應力啦 adaptability 啦，即係話你去到唔同嘅實驗室嘅環境，個個 supervisor 個性格都唔同嘅喎，咁你可唔可以適應到啦？可能你個適應力要好強。咁另外咧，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一句咧，就係 The important thing is to never stop questioning。咁做 scientist 咧，就要不停咁問點解，咁你先至會去揾到一個答案。如果你淨係坐喺度，淨係接收而唔去問點解嘅話咧，咁你就唔可以 generate 一啲新嘅知識啦。咁科研其實最令我着迷嘅地方咧，就係佢冇止境啦。你每一日都期待住有新嘅突破啦，每一日對一個疾病嘅發生更加了解啦。咁我覺得我自己都好開心可以做呢一份工啦，為人類嘅健康去作出一啲少少嘅貢獻。同埋咧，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呢一句咧，最近都好幫到我嘅，就係我哋唔係因為見到希望去堅持咯，而係因為我哋堅持先會見到希望咯。咁呢一句亦都係好幫助到我遇到困難嘅時候，點樣可以喺逆境裏邊去重新振作咯。咁自己一個人係好孤單嘅，
咁但係有時科研嘅路都好孤單，但係咧，如果你可以同一個團隊有一啲同路人，if you want to walk fast, walk alone. If you want to walk far, walk together. 就係話你有啲同你 share 同一個 passion 嘅人，同你一齊走咧，你自己一個人行咧，可能會行得好快，但係你好快就會好攰或者好迷失。但係如果你有成個團隊，有好多同你一齊係有同一個目標嘅人一齊去行嘅時候，你就可以行得更加遠咯。